午市任食4個鐘頭，有手工點心、打邊爐，仲有雞煲同埋蒸汽海鮮。成日喺網上見到呢度嘅老闆喺度跳舞添啊，仲話餐廳啲嘢好好食，究竟係咪真呢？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星星啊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嚟到咧旺角試食一間咧，佢晏晝咧任食咧係4個鐘頭啦。咁佢包括咧會有雞煲啦、蒸汽鍋啦，同埋一啲咧點心嘅款式咧都非常之多噶。咁特別咧今日咧同朋友就上嚟試下。咁呢間餐廳咧就喺旺角嘅。咁我哋睇下咧交通點樣過嚟嘅先。今日選擇咧搭到旺角東站喺 A 出口出，沿住天橋咧一路直行，直到咧去到呢個位見到樓梯，我哋落樓梯過對面馬路，左手邊一路直行，經過麥花臣場館，再繼續直行，經過埋呢條百步街，下一個路口就係啦。嚟到豉油街咧，就已經見到呢間火鍋店嘅招牌啦。咁由呢一個門口入去，上到1樓咧，就已經係呢一間火鍋店。168啊嘛？180今日嚟得。哦，原來咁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午市嘅套餐啦，分別會有 A 同埋 B 選擇嘅。A 咧就係2個半鐘頭啦，咁 B 咧就係4個鐘頭嘅。咁呢個 A 餐同 B 餐咧分別係多咗呢一個海鮮啦，同埋呢個手工點心嘅。咁你可以揀雞煲或者火鍋湯底。咁價錢上咧就係168蚊一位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原來今日星期5咧，佢要加20蚊嘅。長者價錢或者學生咧就係158，小童就138。外邊咧仲有啲火鍋配料咧係可以拎嘅，選擇都算多喎，有豬皮、豬紅、鴨舌、雞子，跟住仲有啲丸類啦。呢度咧就係一個青菜區，上面仲有啲菜、金菇、粟米等等嘅選擇，番茄、南瓜、萵筍、木耳等等嘅選擇。呢度咧仲有啲冷盤、青瓜、雞腳等等，仲有啲麵啊、烏冬啊、出前一丁啊，好似誓要你食飽為止喎。呢度咧就係熟食區啦，有啲牛腩、豬紅、咖喱魚蛋，仲有一啲炸物、芋頭、響鈴同埋魚皮嘅。呢一度咧係飲品櫃嚟嘅，同一般嘅放題嘅飲品櫃都係差唔多嘅款式。咁特別咧，佢會有一啲樽裝嘅飲品啦，咁同埋咧會有幾款嘅啤酒咧係任飲嘅。坐低職員咧已經叫我哋揀咗雞煲定係火鍋，咁我哋揀咗個小辣嘅雞煲，好香啊！我呢個雞咧嗌咗 BB 辣啊，因為我哋唔係好食得辣。每隔2分鐘咧要兜一兜嘅，啲肉咧會嫩啲啦，同埋入味啦。咁佢咧要寫住咧午市放題咧，一揀 B 餐咧就會送一個安格斯牛肉酥或者三文魚牛油果沙律。送嘅呢2個咧個味道都唔錯啊！佢呢個咧係個外皮好鬆脆咯，裏邊個餡就濃味啲嘅。另外一個咧外邊咧就係比較脆啲，咁裏邊咧就好似沙律嘅味道，比較清新啲。佢呢間店鋪嘅老闆咧不定期咧都會喺佢個 Instagram 度 upload 啲新片㗎。同埋呢度嘅老闆咧就話自己咧嘅所有嘅點心咧都唔係預製菜嚟嘅，全部都係咧人手咧包啊整嘅，同埋即叫即蒸嘅。佢咧嗰啲點心係一粒粒嗌嘅，咁所以咧如果你人頭可能2個人咁，你就嗌2粒咯。而家咧就點咗燒賣、蝦餃等等嘅蝦餃，咁呢啲全部都係任食嘅。啱啱試咗佢個燒賣咧，佢個肉咧都係結實嘅，都唔錯嘅。佢個蝦餃咧個皮咧係薄身嘅，裏面個餡咧啲肉都係結實嘅，整體個蝦餃都幾好味喎。哇！呢個係紫薯流心煎堆仔啊，咁佢個口感咧係煙煙韌韌嘅，唔差喎，都幾好味喎呢個。佢個肉咧唔算好多啊，佢呢個雲吞，食落去脆卜卜。呢一個咧就係蒜香蝦春卷啦，咁佢幫你 cut 開咗2半，外邊咧都係脆嘅，咁唔會做到好厚啦，咁裏邊咧亦都係有啲鮮嫩嘅蝦。整體咧呢一間嘅點心質素咧就唔會話好大驚喜，但係味道咧都算唔差啦。咁同埋咧佢全部都係手工製，咁我已經覺得佢好過好多嘅預製點心鋪頭噶啦。同埋所有點心出嚟嘅時候咧都仲係熱辣辣嘅。
呢個係紅米腸，一碟咧就有3嚿嘅。呢碟咧就麻麻地，佢裏邊咧已經係唔脆，同埋個餡咧就比較多蔬菜嘅。除咗啱啱點嘅點心之外咧，佢仲會有排骨啊、紅棗糕、椰汁糕等等嘅。咁大約咧任食嘅點心有16款左右。原來今日星期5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嘅個餐咧每人咧就係168，再要加多20蚊，同埋咧好似係要加1服務費嘅。咁就喺埋單嗰陣時再睇下。點心食到咁上下呢個雞煲都得啦，咁可以試下個雞如何啦。聞落去呢個味道就非常之香。咁我見佢個雞呢就好濃味，啲肉都係好嫩嘅，都幾好味嘅。雞煲嘅雞呢係可以添加嘅，咁佢肉質都係嫩啦，咁佢個味道呢係比較濃啲，咁啊鹹咗少少嘅。呢一個呢就係佢送嘅一口牛啦，咁佢話呢係可以連埋嗰個雞一齊呢炒香佢，跟住食嘅。咁見到佢上面有啲 wasabi 嘅，咁佢送嗰碟牛咧可以放埋落去個雞煲一齊煮嘅。啱啱佢就話，佢呢個牛咧都幾軟熟㗎，咁個味咧係比較濃啲，咁啊有少少 wasabi 味嘅，食得多應該都會比較流啲嘅呢一個。我見餐廳越坐咧越多人啊，咁我好奇問一問，原來佢下午茶咧點心大中小點咧都係當小點計嘅，咁好多人咧就嚟呢度食下午茶嘅。係魷魚同埋扇貝嚟㗎噃，蒸氣嘅海鮮咧就有一個扇貝加魷魚，魷魚下邊有啲金菇咁樣嘅。個魷魚唔係爽口嘅，係好腍嘅，咁佢好大陣蒜蓉味咯。個帶子唔算好差，有少少鞋嘅，唔知係咪我哋蒸得太耐啊？佢有啲火鍋湯可以自己加嘅。呢一個咧係佢個蔬菜盤，咁我哋拎咗幾款嚟試一試。咁啊，佢有一個豆腐泡成串嚟嘅，咁啊仲有啲萵筍、粟米等等啦。火鍋點嘅肉類咧，佢選擇就唔算太多，咁佢有黑豚肉、羊肉片、牛板腱等等啦，大約咧都係6款左右嘅。食到咁上下咧，火鍋嘅肉類咧，我哋都食唔到太多啦，咁只係嗌咗羊肉片同埋2碟唔同部位嘅牛。羊肉片咧，佢個味道咧就比較酥，同埋咧就比較鞋嘅。牛咧，我淨係試咗2種㗎，咁我覺得呢一個牛頸隻好食啲，咁呢一個咧牛味就重啲。牛板腱咧個味道咧就比較酥啲。仲有2款嘅海鮮選擇，咁呢一個係蠔啦，咁你見到佢咧外邊都仲有啲冰嘅，仲未解到凍嘅。另一款咧就係蝦，咁佢個肉質咧都彈牙嘅。除此之外咧，佢仲有雪糕可以攞嚟食嘅喎，都係任食嘅噃。佢啲雪糕咧都幾特別㗎，咁啊有一啲沖繩鹽、綠茶、豆腐味嘅。咁如果簡單啲，佢仲有芒果，呢度仲有一啲啫喱、豆腐花。呢個就係沖繩鹽藍色嘅，幾得意啊！呢個甜甜地、鹹地。佢呢啲雪糕寫住香港製造。呢個牌子係咪香港㗎？可可貝梨雪糕有限公司啊！好，而家埋單啊！咁因為今日星期5啦，所以加咗20蚊，加埋服務費10%，咁就係414蚊2個人嘅。點心真係全部都係手工製，手工嘅。每日啲師傅就翻嚟。每日就係㗎，佢提早翻嚟。咁佢嗰個任食同埋即係就咁單點嗰啲點心一樣嘅啲點心。而家就食完啦，咁我覺得佢啲點心真係唔錯喎。咁啱啱問佢咧，佢話咧下午茶嘅時候咧，佢咧嘅點心咧全部咧都係咧大中小點咧都係計小點嘅價錢嘅。唔怪之頭先食下嘢咧，越嚟越多人啦間餐廳。夜晚咧佢有4個套餐嘅，咁啊第3同第4款咧係冇限時嘅，咁大約個價錢咧係300零蚊左右啦。山啤啦，有2款嘅山啤咧都係任飲噶。好，咁今次嘅時間咧就差唔多啦，咁啊希望咧大家都中意呢一種嘅香港餐廳影片啦。咁啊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